啦。係啊，係。咁啊，係咯。你講到咁樣，我仲有睇過一本書，就係為咗解決少少啲拖延症啊。咁啊，呢本書都好 hit 嘅。解決拖延症點可以解決咧？咁其中一樣就係做少少先啦。即係譬如你可能想去跑步嘅，慢跑嘅，即係好似啲人咁樣跑1個鐘嘅。咁你首先可能落街跑一個圈先啦。咁啊，首先即係做咗啲你容易做咗嘅嘢先，慢慢即係1個禮拜做1次先，跟住習慣咗，跟住就開始慢慢加咁樣。跟住另外一樣都幾有用嘅，就係可能你聽日就有個要打一篇長文，咁你首先可能做咗開咗個 file 先，改咗個名先，即係打1-2句先，咁樣即係開始投嗰10分鐘先，咁樣咯。咁我覺得係咯，我未睇晒本書或者我係咯未了解晒，但係我覺得呢啲都係可以慢慢解決下個拖延症嘅問題。係，你有冇拖延症啊？好似你都冇乜㗎，你唔算有。我絕對有啦。你都有係。我相信其實每個人都有。即使你望落去嗰個人好勤力，我唔相信一個人可以勤力24小時咁勤力嘅，唔通瞓覺都好勤力咁瞓覺嘅。有啲人係真係好有紀律嘅喎，即係我哋嘅另外一個相反喎，係好有紀律嘅。可能你講，如果即係講到咁仔細嘅話，可能你話本身真係嗰啲從軍啊，嗰啲即係人做軍人啊，啲每一日就係即係個環境就係要佢咁規律嘅。但係我覺得咧，唔好介意咁講，就係我覺得懶惰呢一樣嘢，即係懶惰都屬於拖延都屬於懶惰嘅一個部分啦。我覺得懶惰係人嘅天性嚟嘅，即係人嘅本性係會有懶惰呢一樣嘢。只不過可能一個勤力嘅人，我覺得佢係聰明嘅。佢聰明在就係佢識得點樣去走精煉啦，又或者佢揾到個位可以令到人哋知道佢偷咗懶。我覺得係咁嘅，或者係一個習慣嚟咯。我覺得係即係從細培養嘅，但係即係又要睇下你覺唔覺得係其實性格係細個天生嘅，定係後天培養？我覺得後天有少少。但係亦都咁講嘅，即係在於我自己啦。即係譬如即係我叫做做過唔同嘅行業嘅工作啦。係。咁一啲比較厭惡性嘅工作，譬如可能你話地盤，即係當然有人都可能中意或者嘅興趣係中意建造行業嘅。但係好似遇到我呢啲，其實我實際上唔係好中意嘅一啲工種。但係我只不過係向現實低頭咁樣，我要揾錢咁樣揾快錢咁啊，去做一啲厭惡工作。咁呢啲你一路雖然你可能你個心或者你把口就話，我捱到嘅，但係你做一啲唔開心嘅嘢，你根本冇興趣嘅嘢嘅時候，你都好容易就想懶落嚟咯。嗯。你會因為冇動力而懶咗落嚟。嗯。係啊，咁你又去到呢個位，你又唔可以話自己本身嘅性格係懶，而係你係咪有呢一個機會去遇到一件事係好中意嘅，你係好總之就你覺得同呢一個興趣啊，嗱，呢樣嘢我覺得係我同你都一樣啦，都係啦。但係即係好多人都係為咗返工係為錢，跟住真係有啲人係7日都可以返工嘅喎，即係為錢嘅喎，係嘛？真係有啲咁嘅人，我諗成日都見到啦，都有啦。佢哋可能佢就真係
好似我頭先講嗰套動畫咁咯，佢本身個目標就係喺錢嗰個，係啊，佢唔係中意翻工，佢係中意錢。中意錢。係啊，咁好似我呢啲咁樣有時話我雖然話我好缺錢啫，但係其實我又唔係話真係好中意錢喎，或者我嘅人生目標就揾好多好多錢，我又唔係咁樣。只不過可能我哋覺得嗰種有得學，即係一份工有得學嘢，跟住又feel 到自己有進步嘅，或者覺得自己係容易上手嘅，咁喺嗰度會有啲成功感嘅時候，就會反而令到自己冇咁容易爛咗落嚟咯。好，咁我哋拉翻去主線先。咁你係咪有個咩你配音班嗰個係咩嘢嚟啊？哦，係啊，我見你講啊，你都未講你嘅導遊班，咁我講下我配音班。因為我見我哋可以一齊講嘅，係啊。咁我就上咗嗰個導遊班咯，就香港嘅導遊班咯。咁導遊其實喺香港攞牌咧，其實都唔容易啊。首先要有個路試啦，跟住要有個筆試嘅。路試就係所謂25條路試啦，咁啊其實係25個景點咯，就要真係路試嘅意思係約一日，跟住有班考生同個老師，跟住就環迴嗰25個景點，咁啊可能25個景點每個景點一個學生咁出去介紹8-9分鐘，跟住要背晒啲內容，咁環繞香港島嘅咁樣咯，係啊，跟住筆試就要背晒咁咯，係。點解無啦啦有興趣讀班嘅？係咯。純粹想認識多啲香港咋，係啊！我亦都幾識因為我依個係嗰啲濃縮嗰啲嚟嘅，即係 ERB 嗰啲嚟嘅。咁係啊，我只不過上咗10幾日啫嘛，係啊。咁但係都幾有趣啊，因為除咗我因為返工啦，所以都唔係成日上堂啊。但係都學到啲嘢啦，同埋佢有出遊啊，即係出去嗰啲景點度睇嘅。咁有啲好多景點我都未睇過，係咯。咁譬如灣仔，其實佢有個每個12點，佢怡和嗰度有個炮咧，咁啊原來係12點都會放一響炮，同埋其實可以去參觀同影相㗎。係啊，佢個炮係真係一個炮台。炮台係啊，即係銅鑼灣避風塘嗰度啫嘛。係啊，譬如元旦佢會鳴炮啊嘛，佢其實每日都會鳴啊，12點就會鳴啊。佢當然唔係實彈啦，即係一個好大聲嘅彈咁樣咯。係啊，係可以去睇嘅，係啊。跟住又有譬如虎豹別墅啊嗰啲啦，咁樣係。咁香港始終都好多人中意投訴。咁呢個炮聲都冇人睇。冇啊，因為12點啊嘛，晏晝12點啊嘛。我以為夜晚。唔係夜晚12點，晏晝12點，係。哦。係啊。咁你上完呢個堂之後有冇話我都有興趣試下做下導遊？我都有興趣做導遊，係咪啊？係。有，即係副業咯，都係啊。鬼佬客咯，諗住。副業咯，係啊。咁叫做考試嘅時候有呢個即係模擬嘅情況，即係有一班即係飾演做遊客要帶住佢哋啊。有嘅。考試嗰陣時其實25條啦，咁可能有3個係真係落地嘅景點嚟嘅。即係譬如太平山啊、淺水灣啊同埋赤柱就真係落地嘅，咁其他就喺旅遊車上面做一個講解嘅，咁咯。係啊，咁呢個班就認識多咗好多香港歷史咯。係啊，咁例如譬如纜車，原來一開始係分幾級啦，跟住1毫子啊、2毫子啊、3毫子咁樣嘅，跟住。原來上山就一個價錢啦，即係頭先講啦，跟住落山原來半價嘅，咁係啊，咁咪想像到啦，落山價嘅比較容易啊嘛，咁啊一開始就原來咁樣嘅，咁樣咯，係都有趣咯，又同埋
係咯。咁嚟啊，你分享啲咩啊？我就覺得配音啦，係啊，我學嗰個配音班啦，就係幾得意咧，就係個老師咧，就係以前 TVB 嘅配音員啦。咁上配音班得意在咧，就係啲老師一講嘢嘅時候，你就覺得佢把聲好熟悉啊！即係啊，我細個咧真係聽過呢把聲㗎，或者聽佢係邊個角色啊？佢好多㗎，佢講唔講得㗎？配過講得㗎，應該講得啦。講作品咯，係佢有配美少女咯，跟住之後男人嚟㗎，男人定女人啊？佢係女人嚟嘅。咁哦，但係佢都會配一啲男仔角色㗎，即係佢把聲咧都適合配一啲譬如我哋細個睇一啲即係可能爆團陀螺咁樣一啲男仔可能9至12歲嗰啲青少年嗰啲角色，佢都可以配到喎呢個老師。嗯，咁我就係以前讀書嘅時候都有少少去涉獵下學配音嘅，但係就真係學咗可能十堂到左右嘅啫，之後就冇再接觸。咁啊，隔咗畢咗業，隔咗4、5年之後，先再去接觸配音班。因為係啊，中間嗰幾年咧就係多數係讀演員、讀演技班咁樣多嘅，就好少就話淨係上一個配音咁樣。咁啊，上之前咧就覺得，既然做戲，我都用晒成個身體嚟做戲咯。咁配音淨係用把口啫，OK 嘅，應該對我嚟講唔難嘅。係咯，但係點知原來係好難，係真係好難。咁佢好似話要計字數啊嗰啲噶嘛。佢哋以前就有分嘅，即係可能有一個咧就係負責係寫對白嘅。咁我哋佢哋配音嗰度咧就係要睇住個熒幕去睇清楚嗰個口型，嗰個口喐幾多次，咁你就要記咯。跟住之後你就要跟佢口型再講嗰句對白咯。係啊，咁呢個亦都係我覺得係好難嘅位嘅，因為有陣時候就係好似佢哋以前嘅嗰種工作模式係你都未有機會睇到個稿2次，可能你睇個稿睇咗1次，你就要上噶啦，你要去買要配噶啦，因為佢哋嗰陣時候即係你知需求好多噶嘛，唯一娛樂就係睇電視噶嘛。係咯，以前好多粵語卡通啊，佢甚至譬如明珠台咁樣都要 like 啊咁啊。基本上咩國家嘅咩語言嘅劇都要配噶啦，嗰陣時候個產量，所以佢哋係嗰時係真係成為咗一個係完美天衣無縫嘅一個機器咁樣。一埋位就已經可以就即刻到嗰種噶啦。咁就同我做演員，即係尤其是做舞台劇演員係一個好大嘅反差啦。就係即係我哋做舞台劇演員有得排戲。我哋排唔啱，排到啱為止，有時間俾你嘅，可以再翻屋企練啊，或者你你自己有時間試啊，力啲係啊，你一定你背熟個劇本，你點樣都可以總會排得好佢噶嘛，即係個時間夠。但係佢哋根本就連時間都唔俾你，你就要即刻去咁樣。咁所以嗰下就令到我好難適應咯，真係。我想睇多陣喎個對白，我想記多陣喎嗰個記性，原來唔係幾好嘅啫。但係佢哋嗰種即睇即記，好快，真係好勁。但係佢有冇講翻會唔會即係有啲試戲咁樣？譬如你即係咯，男女情人咁，你都係咪之前都有試下先㗎？會唔會㗎？而家我哋上堂就當然可以俾你試啦，但係
以前佢哋就好似即係聽我老師講，佢哋嗰個年代就真係冇得試嘅，同埋以前佢哋錄音咧都係直頭係，如果我錄錯咗一句咧，其他同事係會嬲嘅，即係你哇！你錄錯一句係要，因為佢哋錄咧唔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方便，我哋又有Apps 有 software 可以 cut 走佢，或者我哋可以 tune 翻佢。佢哋以前未有咁勁嘅技術㗎嘛，佢哋可能都係用一餅錄音帶錄嘅。如果你錄錯咗嘅話，嗰餅帶剪咯，唔係咩？佢哋講就話即係有個老師分享啦，就係佢錄一個節目。咁佢係負責錄最尾嗰句嘅啫。但係嗰時佢當時係好大壓力，就係如果我最尾嗰句錄衰咗嘅話咧，前面嗰幾位配音員咧，佢哋錄嘅嘢都要再錄過。所以嗰時佢係好大壓力嘅。佢嗰時咁講咯。係啊，咁當然呢啲經歷咧就係佢哋嗰個年代先經歷到咯。我哋就算。我就好似我而家上堂咁樣，我同嗰個角色對口型，我對慢咗，咁但係後面都仲有一個嗰啲剪接師，佢可以幫我剪翻前少少我把聲，咁樣又對翻啱咗，咁樣都得㗎，就可以做到。係嘅。咁對你舞台劇啊或者演戲係咪有冇幫助咧？就用聲啊定點啊？我覺得絕對係有幫助嘅，但係我而家暫時又未有演出機會，所以我都未有得實踐住。不過我就亦都有一個而家返工有一個契機，就係因為幫公司即係整下影片咁樣啦。咁有陣時候咧，我都會自薦下啦。喂，我可唔可以幫呢條片配幾句啊？或者係咯？幫條片配下音啊，咁啊老細又肯喎，咁樣可以玩幾句咯。咁我覺得幾好玩嘅，因為你知道可能你嗰條片嗰個類型係可能係商業啊，或者係宣傳啊，或者係嗰條片其實係分裂啊。咁你嗰把聲或者你嗰個節奏啊，都會唔同噶嘛。咁可能好係啦。就係咁樣咯。好，咁啊，差唔多50幾分鐘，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啦。哇！咁啊，感謝1蚊啦。係啊，好快㗎咋。都感謝你，都感謝你俾個機會我咁樣喺度吹下水啊，亂吹水。係啊，係都開，我覺得係開心嘅，即係分享啲嘢咁啊。係啊。咁啊，咁如果觀眾聽眾中意嘅就記住啊，要CLS 啦、訂閱啦、分享啦，係咁啊，感謝啦。咁啊，我哋第一集啊，算係第一集嘅近排睇啲咩？站名近排睇啲咩？就嚟到呢度啦。好啦，感謝，拜拜。好，拜拜。